而家係12月3號啊，下晝5點鐘喺河州站，即係河州火車站。好多人呢就想知道河州其實係講咩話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出站嘅時候，啲搭客師傅係講咩話？幾錢啊？到靈峰廣場，到馬峰岩幾多錢？靈峰廣場是吧？幾多錢？啊？幾多錢15塊錢到哪裡？唔好使，有人接，有人接，唔該晒。都係省蚊接嚟。唔係有人接，唔該晒。嗱，大家有分別啦，係聽到呢個本地話啦，即係歐流粵語。冇，我有車嘅，係唔該晒。即係分別有歐流粵語啦，即係本地話啦，跟住呢個白話啦，仲有北方話㗎。大家又知道河州係講啲咩話㗎啦。其實想同大家分享下喺河州站，除咗即係搭車去出邊或者係返嚟之外，其實河州站都有唔少嘢值得去欣賞下㗎。例如呢個好大嘅站前廣場啦，本身係話即係想話同商業結合嘅。但係就似乎唔成功啦。不過我哋行前少少，站前廣場呢度係有一棵好古老嘅樹，而呢棵樹嘅形狀係好靚嘅，同埋有一間比較有一定歷史嘅祠堂。呢棵樹之前呢，係話會移走嘅，就好幸運地係唔知有心人士去建議啦，咁當局咧就決定將佢保留，同埋間祠堂一齊保留。呢棵咁優美、樹枝優美同埋咁古老嘅樹，其實當年無線電視台即係 TVB 啦，喺度拍嗰出茶是故鄉濃，係喺度取景嘅。我哋入去睇睇啊！棵樹夏天嗰陣又係一個避暑好去處，樹下好陰涼。去到而家有少少凍嘅時間，都係居民嘅休憩場地啦。嗱，見到啦，係有個保護牌嘅，上邊咧係寫住佢係棵雅榕，樹齡係500年㗎。棵樹底咧就有啲嘢食，呢度再欣賞下棵樹。哇，其實都有居民去拜祭佢嘅喎。而家呢個鐘數光線唔夠啦，咁影出嚟都係比較暗嘅。好天嗰陣嚟一定唔錯㗎，風景唔錯㗎。過嚟少少，但係有間祠堂嘅，我哋入嚟睇下。有個簡介。
呢度係陳氏祠堂。哇！見到啦，啱先錄唔切啊！啲攤檔收款都係設定為粵語嘅，微信收款5元咁樣。喺站前廣場同埋嗰棵古雅榕樹同埋陳氏祠堂過嚟少少，我哋就會嚟到咗巴士站啦。咁呢個巴士站係可以，其實啲巴士班次好疏落嘅，好少啊。除咗可以出返市區，即係靈峰廣場嗰一帶啦，市中心啦，亦都可以乘搭去到其他鄉鎮，譬如拱橋啦，即係黃瑤嗰邊嘅，或者係湖南光華園、富川園呢啲巴士㗎。見到啦，都有唔少人喺度等緊巴士嘅。亦都可以喺度搭車去到姑婆山嘅喎，不過班次就真係比較少嘅。另外，河州站之前我都多次影過啦。咁啊，河州站附近其實係有條橋，即係喺嗰個麗家寨嗰邊呢，係可以睇到啲高鐵啦、火車經過，同埋啲田園風光，其實係唔錯嘅。可以去睇返嗰條片。咁廣西啲風景啊，包括呢個廣場，其實都係好睇天氣。如果今日天氣好，其實睇乜都會覺得靚啲。但係今日同梧州一樣，或者好多地方一樣啦，都係比較灰灰地，個天灰灰地咁，同埋唔藍咯，個天影嘢係唔會靚嘅。我哋見到前面嗰度呢，係有一個係咩公仔咁樣嘅造型嘅嘢，其實係河州出土嘅一個酒樽，咁佢就叫做麒麟樽，麒麟磚啊，酒樽嚟嘅。亦都係可以喺河州站站前廣場呢度可以欣賞下嘅嘢。呢度亦都有簡介啦，不過啲字就比較細嘅。當然而家 AI 咁發達，其實自己網上睇下啦。